好，我哋今次系解说利姆路个 SS。由于利姆路个 SS 属于比较复杂嘅类型啦，于是我特登用呢条片去解说，大家可以睇下以下呢一个嘅示范先。最重要的结果呢，原来他的 SS 呢最后的神之路的追击呢是分了三种的伤害的。第一种就是计算他这个追击出的时候敌人本身残余的血量是多少，那就乘回一个 percentage。另外呢就会同时间会追加一个是敌人这条血最大 HP 的某一个 percentage 作为这个过合攻击。然后那一下亦都再包埋另一个水属性的追击。咁就會有三段嘅傷害喺呢一個神之路裏面會俾到 boss 或者俾到敵人啦。呢個就係利姆路個 SS 啦。如果你話用呢個 SS 嚟講咧，實際上 boss 越多血嘅時候咧，佢個神之路嘅傷害就會越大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前面都係 2.6 倍嘅體狀，你都唔會攞盡曬嗰個殘餘血量嘅 20% 呢個攻擊力噶啦。咁如果有問題嘅朋友咧，歡迎留言發問啦，因為可能入面涉及咗一啲術語係可能啲新玩家未必會清楚啦，咁你係可以問呢啲部分嘅。今次呢條片到此為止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見事、そなたの力、太陽神アマテラスが保証するのじゃ。